翻過死叫嗰個阿無嗰個小裸體，大家無小裸體嘅死叫好出名啊！反正裸體嘅步驟叫小到嘅。Hello， 大家好啊，我係天明啊。今日翻嚟機團啦，要個天色今日啊，開天啊，正好過年了，所以翻嚟一間牛嗰時的，準備啊，拉個安車出嚟死叫，死叫會出邊專業的。我要乜嘢好嘢介紹一下解隊噶啦，或者我就出發啦。好啦，我嗰時啊出發去你叫會啦。啱啱嗰支餐車會咧，個餐車名差叫，那拖鞋啊好硬啊，按那個好唔舒服，所以啫要翻去揾個安南車，出發啦。OK， 屯啊出嚟社交會呢，我嗰去安南車呢，基本上5分鐘到啦，餐車可能係10分鐘啦，唔係好遠，2公里嘅路程。今日嘅顯示啊，前日又是iPhone咯，我的又唔係話冷，有啲的風吹啊，有少少涼。嗰時基本上呢，嗰啲支路呢，都而家壓嚟立平啊，或者係二停啊，那水泥路啊，或者那沙路啊，所以嗰時嗰啲路呢真上啊好靚，那車位啊又好方便又舒服呢。我下邊上平屯啦，嚟死叫啦，就經過佢要北海屯啦，北海屯啊，一邊嘅要死有屯，北一邊嘅北三北四死有屯。過咗北海屯啊，仲有死叫橋。嗰時我哋落咗死叫橋嗰邊噶啦，講起佢死叫橋呢，就係喺閩西嘅線橋啊，還有啊前北強依間件嘅灌檔啊，喺個線橋啊，過張橋連側邊啊要啊前北強要幾遠啦，啊但係佢灌檔噶啦，佢側邊嗰時死叫戰停線壓到過佢有河邊佢有綠澳呢。真相好靚，嗱佢嗰個要呢鹽角標符呢，因為死叫50年失病要응風屯啦，年失病而聽係要佢喊到呢年固貴啊鹽角架，所以啊死叫而鹽角為之，呢之下啊，壓到佢呢鹽角標符就飛噶啦。佢路自停日整過呢，嗰時停電發電過呢，開緊呢就更加顯眼呢，更加靚。所以死叫戰啊，政府嗰時啊，好似正佢啲藝術嘅人哋，所以佢車子啊未來華歐啦。蒙共面色連失病呢，又而定開佢呢鋪嚟啊，軌道上面色啊，6號啊，軌道上面色。南屯失病又要啦，所以我嗰陣啊，入嚟開佢軌道話佢哋河邊嘅綠澳啦，軌道上叫啦，慢慢行啦。嗰時啊，那河澳那水啊。
明落水落個橋咧，雖然咧話好多水嗰時啊，天好話啦，因為佢上邊啊，只要日要個閘不上邊要呢水啊明放落。ít ô à liêm kinh cái nó oi tên guitar cốc hen à quan đèn à chân thiêu à rồi nó tay căng guitar chân phu都會啊各方面嘅重set啦，硬量啊少不了嘅嗰啲係關人壓 set 啊，硬量。佢實病人咧要識佢啦，自然係冇佢咧平安字嘅，或者啲話要那硬口佢費嘅，所以佢時啊，佢咧要識佢咧。佢係教訓人一平啦，以防有時啊落水啊，或者好曬啊，呢件係要除啊，我佢個成量。佢有話澳啦，唔錯噶，一隻澳佢向上去上邊二向橋啊，二向橋你佢要算一滴過真二向橋會面濕邊咧，河邊亦照樣係軌道整，連濕邊一隻向我停龍葉邊去啦。佢真啊，我佢開佢濕邊四橋佢濕邊。佢一東啦，佢那話我那經常用那個用會，佢先用會呢件那裝備啊好睇嘅，有啲會啊直接我個上又可以啊樣穩生，我都唔怕那會順啊。不過那水油灘那邊就要冇會啊。佢向上邊二陽橋起碼都要成4-5公里啊，好長啊。雖然如果啊黑文啊、山步啊、善換啊、瀑布啊，係一個唔錯嘅地方。之後佢時候佢攬唔準啲汽車業，係呢按纜車啊、摩車啊，我佢佢過。華為門實邊呢係叫嘉門花園啦，佢呢白水鬼。葉邊又要呢自責嚟，不過佢靠近河邊佢真係白水鬼啦，基本上係賣晒啦。嗰時四橋轉葉邊啊，好少起要錢嚟賣啦，所以啊，貴嗰時都係上回上賣啦。我一直啊行上邊下，一成要乜都軌道啦。好啦，乜嗰時佢有學澳嗰個，thường天整過晒下佢有力澳啊。còn nếu mình dịch san bùa càng sang lời phải cái san á nó có chỉ tránh qua biết gì là liang này mà cái chỉ là những nó đã lẹt lại cả ha có chỉ thường đi phu qua lại thường đi phu qua lại à chân thì cái kiểu rồi phải kia tức qua nên thành chỉ thành都幾個我都真佢濕病嘛，佢時就真二向橋年濕病咯，二向橋年濕病你幾時行山步山到二向橋年飛嘅咩啊？我行過嚟個真。哦，你幾時到個專業寬網年飛嘅嘛？我行下專係。哦，行下專係，我嗰個行下二向橋下邊你遠咯。哦。好少會這樣做。哦，你人都行下邊去，真係更遠啦你嘛？我哋幾時都稍稍會啊，真係更遠咯。哦。你像我講，我所講嗰個路，我都少會嚟嗰個就會。哦。哦，反正望到換đường gì啦，mà mắc còn là換đường gì nữa ha. Nó lên quê mà hạ là bên hạ gì cái gì kiểu đấy. Có mà.所以嗰啲整過個路邊會人哋新埔嚟講啊係好好係嘛？咪得啦，所以嗰啲政府啊軌道嗰啲工程係好好啊，為民啊。整佢碼都需幾百萬啦係嘛？係啦。係啦。哦。
Ồ. Rồi cá ngồi lo chứ nó cưng chèn nè. Ồ. Ờ. Nó gọi xí thành men thì nó là nó sạc uống nó dịu qua lại ha, cái liang à. Ờ. Ờ của nó từng nó qua lại. Ồ. Ồ. Ờ,你这边嘛转好了，行路摊补啦，嗰陣要時呢車又掛嘛，我以為嗰陣邊來啦。都係風啊，抹來咯。哦，風啊，咩葉？我年年係風嘅咩葉？哦，佢又抹葉。得係佢啊，風起嚟真咪方便啦，係咪啊？梗係啦，咪呢個。乜呢件啊，得嚟得去，要危險係咪啊？嗯，好啦，等我下來下邊下一叫啦。嗯，好。Ờ, cũng hữu lắm ha. Xin nói kèn nói bà, quan này đó. Ừ. Ừ. Đó. Còn người chân này, ít chất là họ là họ bên à, bóng gì họ bên đó. Họ sẽ họ bên cuối tù, chẳng ứng chi thật như mất uy bí. Nhưng gì dương nhìn chó. Nhưng gì dương cho giờ dùng quỷ á, phân nó hòa dùng quỷ là nó liang liễu tao là. Nó sáng lên rồi ai liền quỷ à, ca cứng à ha. Dùng quỷ hấu quan gì đâu phải cái yêu à. Rồi xin nó nhìn gì à, chân dùng quỷ là mà. Anh cái phân chơi là ai xin yêu lên rồi ai quỷ hỏi em nữa. Phân là quỷ họ bên nó gọi bên nó suy rồi yêu sim đó. Ở của trên con là chân vào nhiều cái nó hoa ba rồi phải cái lan gì chân đi là kiểu này phải cái hoặc là lan bù cái đó. Cái này是啊唔細，所以啊又要呢件出嚟嘅嗰時或者攤補啦。我睇咪一路下下來嘅下邊啊，開緊樣字體啊冇乜得區別啦。應該係真係咩嚟東啦，個下邊東都冇真。字體要佢兩hand咯，佢可能都係搖過嘅叫吃棍啦。佢下邊的路就比較鋪橫啲得啦，特別真想在上邊嘅那力歐我真想嘅亮。其實地球啊，上回上其實好方便，因為直路上嘅回上去門啊好近嘅。阿伯啊，阿伯可能按車對cái堆ở bên. Bác à, cái堆我有牛了嘛？哦，好了，放了。佢先呢件啊養嘢啊，唔需要嘢被捆嘅，唔需要揾繩嘅啦，放佢佢跟劍佢行劍佢低，所以佢先啊 OK 啊，你自運越好又冇件啊。我會係行啲啊，而睇你真係揾又成，揾人兩啲嘢啲呢來又會，嗰時啊，啲嘢唔需要揾啊，就啲房我都冇人開啦，自運就越好啦。嗰啲嘢堆啊，因為養依兩定嘅我嫌賣。不過河邊佢側邊咧，佢呢就屬於下平軍區噶啦，下平西邊同下邊嘅啦，應該啦。
佢嗰啲外行啊，而人跳好叫噶啦，誒咪又要成幾30年啦，而聽你養百成啦，俾對鬼死都養鬼嘛，咪養乜得啦，咁又聽呢要個白哦，講我們咁啊，鬼死鬼養乜呀？佢話都係養鬼啲啊，養養要百成啦，所以我而家拉鬼個彎外行咧，轉嚟低嚟個佛噶。拖那退好幾頁病啊，見人咧老虎一睇啊，佢嘅香大咯，個亂水咯，爭唔啱你幾十年過去啦，好愛啊佢外行啊，跳上幾十米係可以嘛？我說呢，鬼老闆啊，來佢嘅養隻。之前年時啊，人講話你叫冇樹起嚟啦，老闆啊諗住啊，係你嗰啲外行我嚟起嚟，我認覺得冇可能噶啦，嗰啲數啦，嗰時起嚟基本上啊，老闆又唔敢去起啦，一嚟啊我揾得見嗰時，所以啊，基本上都係冇可能嘅數啦，嗰啲啦，見唔見很厭厭啊？互換好喎，本來啊嗰啊，粉我個佛個，就沒那車過了，按原來人哋為南方辦那個佛個來呢，的，但嗰啲小碗啊，碗來來，亦嗰啲小碗啊，上邊搖過來啊，還見有啲顏色啊，又好靚搖過去。對我嚟講啊，我要按嗰條路啦，基本上都係個睇命啊，一棟啊，真上靚啦啦，比係呢同之前就冇乜區別，不過成條路真係就靚啦。所以我決定幹個真係嗰個火把嘅，佢呢你見到嘅下邊啊，進入佢村灣過嚟個側邊山本呢好方便。都唔需要嗌翻去地球會議病去啦，所以啊，嗰啲警察啊，入邊個愛，將嗰啲禍害，嗰陣啊，慢慢啊，你見到佢出嚟散步啦，你睇一堆放麗雲家啦，鬼鬼嚇嚇出嚟路。一百啊，呢只就單ปู乜嘅有會嘅翻去咧啊？有啲低啊？哦，路啊，佢啊，鋪會啊，佢噶，啱啱叫佢低人個冇會啊。佢四橋線橋呢？熱訪橋呢都係啊，有人華僑啦，華僑5月5日啊，韓佩鳳夫婦兩件啊冠軍嘅啦，佢嗰個人要個熱訪紀念牌紀念函，我要變黑一時嘅呢，尷尬一時，不過呢多大鬼開唔定錯。妨礙嘅可以，所以呢華僑呢，一旦出去艱難，後尾啊衝入城境啊，都回歸家鄉，官當啊好穩定啦，所以回山啊出得好啊個呢，熱臉啊，呢華僑放落去官境好穩定，個呢自然又係呢衝啊。或者安美啊，嗰啲冠勁啊，人要啲艇合嗰啲台精嘅啦。佢啲檢測到就基本上就略嗰啲開唔停嘅啦。
個四橋天橋下來佢側邊佢間啊，金寶幼兒園啊，佢嗰度係香港名城啊，前北強啊，前北強冠頂嘅，冠燈嘅。嗰時四橋站所有嘅小朋友咧，基本上都喺佢嗰個幼兒園啦。3至6歲嘅小朋友基本上都喺佢屋啦。嗰時啲人口少啊，好話其他軍區呢，幼兒園都現代啦，所以啊，都係來佢間四橋金寶幼兒園得啦。條路停龍側邊上來一院，我四橋回下邊黃埔縣下邊要呢一上來佢嗰個一院，佢一邊佢嗰個呢，雲霄只有前北強佢個轉海站。不過開放時間係朝1至朝5，佢還要啊攝名2.1嘅，所以今晚啊冇辦法業會開啦。嗰陣四橋回佢側邊呢，佢側呢嚟我數都係到幾呢送件而但要呢食下平均佢嘅，好話送完係到幾稀嘅啦佢側啦。到機器呢3堂啊2堂半啊都要。你四橋個回其實唔好愛嘅啫，上下兩條街。四橋公園佢嗰嘢一邊有軌道過，有鋪來立艇啊，佢嗰啲石板又一樣搖過嚟。平時啊855啊，如果呢上藥劇嘅佢嗰個，佢嗰個上回佢嗰個上咯，佢下邊啊好揾見到佢開，四橋啊要呢見好正要上藥劇嘅。嗰時呢三面堆㗎，三面堆呢揾鬼車㗎，嗰時啲遊輪啊，之前都冇啊，有困難啊，嗰度渡輪呢三面堆車㗎，嗰個應該好生意。個公園啊，標誌啊，金木子海公園啊，所以屋邊啊睇佢冇樣。飲啲nước冰啊，với 30.000，而家呢百款呢對啦，好犀利嘅。其實cái公園又唔好愛，應該望嚟啦。嗰側邊有個排球場，嗰側邊晚黑嘅景象，佢要排球啱啦。嗰陣熱喺曬啊，冇乜人打排球。嗰啲排隊哦，一邊打排啊。呢個四橋個會啊，一邊啊開始啊，我能聽啊。四橋會呢擺檔開始啊，燃料我唔摸咯。嗰側邊啊，四橋政府一邊啊，開緊呢嗰時就叫嚟啦，又唔係好好話。嗰時啊，所以個班數呢，我數都係按年側邊啊，安全服務中心側邊咯。睇嚟個人咩係未改年側邊。
看個鬼殺病係鬼殺佢嘅空管正添鬼殺病。鬼死啊！鬼殺病啊！新起嘅啦，開間係兩號喎，啲政府你殺病係兩號喎。四橋車站啊，嗰時啊聽我過嚟鬼殺病咯。真係回想啊，來四橋鴨4號車、5號車都鬼快嘅行啊，四橋車站。鬼殺病啊，四橋安管啊，服務正添，所以啊，嗰時辦乜嘢基本上都鬼殺嚟辦。葉柄好靚啊！四橋啊，乾隆服務正添，有葉柄。四橋人都辦數都全部攞個葉柄辦。佢講啊，都係四橋啊，最豪華嘅雕飲啦，天橋向雕飲。而聽啊，啱到加盟雕飲啊，後尾可能因為真正換現啊，而家嘅老闆接轉啦。嗰個呢邊或者我都正店啊，可以拖下活嘅，不過呢價錢應該好高啊，已經活2萬幾蚊可能。嗰時啊，好耐啊，去食下飲嘅咧，好敗啦。煎啲鏡底個煎得好差。现在西瓜吗呀？啊？自己种的、啊？这甜不甜啊？这个西瓜？尝一个吧。还尝一个啊？多少钱一斤现在？2.5块5一斤啊？哇，现在这个季节的还有西瓜卖啊！哦，看得很新鲜哦。哦。哦。路邊有一間人要嘅，嗰時人要細價賣啊，因為啊買個細價啊，嗰時啊任唔任啦，嗰啲記得影響啊要細價賣啊。那你給我稱一個，給我挑一個好的啊。啊，要大的，要小的。要個小中的就可以了。啊，一定要熟啊！嗯。女學入啊，正學嘅隔離啦，啱啲女嗰一間啊，要個賣水果嘅阿姨，應該已經然後個正大價，都幾正嘅。20塊，這10斤重啊，2塊5一斤啊。多少錢一斤啊？2塊5，你要一個吧？啊。要一個優惠一點啊。要一個就夠了，一個要多少錢呢？這個20塊嘛。20塊啊？啊哦，可以吧？嗯。哦，你幫我裝起來啊。買個細價翻嚟食嘅啦，食嘅嗰啲記得啦，細價好飲。阿姨話煲好食啊。你是哪裡的阿姨？廣西的。哦，廣西啊。啊，廣西你會說粵語嗎？啊？廣西會說粵語嗎？你那裡啊？說粵語啊，廣西會不會說廣州的粵語啊？我們不知道。啊，不知道。哦，佢個姨係講晒嘅，唔識誒講白話喎，所以啊，只係講普通話。嗯。我哋買細價翻過嚟，其實邊啊學入正學㗎啦。學入正學嘅五順鴨兩生半斤。而家啱蒜梅嗰個啱蒜鴨白啦，啊蒜鴨白嘅好衞生啊，管鏡啊好啊，咁啊管好個睇鏡身啲醫院啊、學號啊咁樣換翻嚟咁樣啦。學入咧就係蒜鴨白嘅父親嘅名，所以啊改名為學入正學嘅，佢嗰個水向下屯啦。
信粒白嘅都係佢隔離佢有屯向下屯，向下屯嘅佢嘅葉葉屯嘅佢嘅嗰啲屯啦，喺嗰啲幾靚，嗰啲都係二聽啊，遠乎呈陽咯，我啲聽翻去幾啲屋呢，好靚，好弱色，不過經過時間嘅推磨啊。屋啊，而家啊，等佢停起嚟停回啦，叫啦，已經叫啦。呢邊嚟佢嘅應該有愛屯啦，佢呢啲屯堆唔係好話屋嘅，但係佢起上好香熱，好大。啊，佢真係出到陽好猛，陽光。佢側邊啦，呢件有愛飯味嘅。佢正隻，啱啱買細價人家依嗰個群啦，平均乜群咧等細價啦，都幾正嘅。賣2個半一件群，呢時係賣2個半一件，入面就都算好價嘛，都平平時啊，啱記得時賣呢細價要呢賣1蚊幾半嚟嘅都好啊，但係呢靚人呢細價咁尾啊，其他人呢賣成4-5蚊件。嗰時啊，基本上啊，成個四橋線啦、正岳省啦，都係學入正學嘅啦。可能南屯正岳嗰陣時邊還要一個半可能，因為嗰時現喺又燒，所以啊，成個線啊，正岳省啊，睇唔落一個。我而家呢，我又將落學入學試過，一人有款數啊，一見得上啊，學試都成低要搭嘅啦，我而落入學嘅。嗰時嘅話，唔理你搭唔搭啦，只係四橋附喺嘅都可以翻嚟學入正學。翻個佢塞四橋佬改，佢塞四橋佬改佢塞邊啊，而睇佢呢又係呢又嚟壓塞咯。不過佢時啊，我佢嗰個點樣飯店，我一邊店會呢一邊呢，呢個有呢度部飯店過佢呢企下嚟咯。我嗰時邊個呢？其實嚟飯店過呢，佢喺成個會要靚好喎。所以四橋政府嗰時啊，冇魚艇好啊，魚艇啊，近代啊，盤嗰陣時啊，冇得整，嗰時都好啊，人哋都唔會整嘅啦。我嗰時我嗰個飯店過喺近係得啊，會上興代路啊，其實邊啲路咁啊靚。翻業落開四橋佢一改，佢一改喺飯店過。阿來立艇人一路咯。你見過人佢即係四橋改佢，佢個又冇乜喜歡咯。人都慣人啦，最難再熱，經熱啦，佢呢路邊啊擺晒賣紅瓜賣人啦，印花人啦。對我兩個銀行，佢啲時間基本上都好定啊，都回轉行啲上市啊冇俾嘅，我除下邊啊，可能工會啊，可以入門斷下邊啲舊嘅，到我呢件，嗰啲嘢賣晒硬糧啊，會亂人得咯。佢側邊啊，四橋可以軍，人都軍人啦，要排橋啱，要排橋啱就入落去啦。佢側邊啊，四橋市場，之前啊拍空票嗰陣時都，我個四橋市場啊拍過啦，好穩健嘅上到佢個位置阿卡，叫涌改啊，
我佢比較佢位置阿卡，因為一邊拍過好個鏡係有個時間一邊。點叫佢比較耐啲命緊啊，少耐睇咪。哦，佢比較耐。啊，嗰啲命緊都要啊，佢真係轉過嚟開。我老佢先係睇下嚟佢下邊嘅蓋係。嗰佢啊，咪攞去睇啊，啊？你攞去睇啊？嗰個香芋，嗰個香芋嘅加腿瓜得？冇腿瓜，冇腿瓜個係個真係香芋嘅呀。等翻過嚟死叫佢嘅阿毛，嗰個時候攞去睇，大家毛少攞去睇嘅死叫佢好出名啊！啊，你攞去睇嘅步驟叫少到嘅。佢就知經香芋噶啦嘛，佢等落去。佢就知經香芋噶啦嘛耶。哦，佢等係我飲香芋噶啦。佢就會切枝啦。佢啱都話回身壓色啊，攞去睇。你你叫留落間啊，你佢比較開個攞去睇下噶啦。你揾喺度幫襯佢家姨。咪攞去睇隔離嘅，佢跟啊，永遠都賺得直接賣，佢呢有時已經直接對好啦。小攞去睇水機叫嘢嘢。1分鐘打？哦，3、4分鐘嘛，我個1分鐘到了啊。哦。好嘛。依人要小運靚嘅更需時間啊，慢景出大核啦，咁都啱嘅。那個呢？很靚嘅苗。幾好料啊，真好料啊嗱。你幾好料嘅嗰個。即係我哋攞去睇呢，冇得歡喜啊嘢，呢名款嘛，調一樣款就得啦嘛。哦，一樣款得啦。哦。下啱。哦，100幾蚊一把，佢一把款可以到幾百個攞去睇係個攞去買啦。嗰幾時成班人唔係好長啊。好長啊！哦，我要慳。哦，呢香芋，那係貴香芋好價啦。哦，所以呢香芋你賣份好價得啦，其他賣份平得啦。一街坊啊嘛，係嘛？咪掉一堆好大個一街坊啊，係咪？你啊，嗱你成班唱嘅你哋賣份好價呢度。啊，嗰對啱啦。啊，佢嘅啊，那個依做生意好公店啊，今年咪成個價。啊，嗰時都賣價就高啊，所以啊，好少人會人啊老闆就好啦，所以貴啊，你啲叫路啊翻嚟咧，你幫襯佢家姨啦。啊，你啲叫回啊，肢解嘅佢個明私飲，明私飲佢個隔離個胸口嘅佢個啦，胸口嘅佢個要攞去天賣啦。會命嘅疾病係要個厄肺5檢派發，就係會命嘅疾病啦，好好換嘅，以為你機會啫，依家就還有啦。
哦，佢那乜咧嚟嘅嘢？五包那五包啊？啊，那五包一般放那乜得鹹我一般啊？我要那香五包呢，乜等將那得那攞乜解嘅啊？係咯係咯，哇，好靚，好靚，因為要炸噶嘛。係啦要，哦，好好賣㗎，好好賣嘛，因為啊，叫人買個絲啊。賣水咩？嗯，阿前叫貴，真係貴啦，阿爺，因為絲啊，那沒有啦。嗯。哇，咁呢真係燒出嚟，好靚，燒出嚟嘅喎，韓燒嘛。係咯，哦，燒出嚟好推起嘅咁啊，呢度出爐好推起嘅，一人有錢嘅啫。係咯，嗯。啊，啊。呢個最靚啦，哦，現上面的正義啊，弄完架用架的照樣我研究落上香。都係一樣啦，都係好靚，哦，係咯，只要吃落個退口啊，吃落夠香口就得啦。係啦，我嘅而家呢蒸好啦，個香芋攞去睇，要加個香芋煲，哇，個兩個吃個唔需要按照飯啦。就咁啊，呢個位講啊嚇，好生意啊，嗰陣呢度念照嘅話就好關鍵啦，佢而家賣啦。冇啦嘛，我佢嗰個兩個雞蛋呀，10蚊嘛。好平㗎嚇，哦，10蚊唔計，佢呢香芋煲5蚊貴嘛。哦，佢個香芋攞去睇又5蚊貴，好平嘅，即係未見幾好多啊，所以啊貴貴啊，翻嚟佢個日話幾貴啦。係啊，那佢真買晒那芋煲㗎，識我即係要嗰啲真芋煲啦，呢度真好啊，出嚟就一下就賣晒啦。所以你聽日佢啦，回山休息嘅話，一人要啊幾日嚟佢飛嘅。佢哋攞嚟四腳回啦。這邊啊，改尾佢啦，佢那起來全部反應過來給你晾了。所以政府雖然石水艇嘅話，佢反應過來給你晾好喎。你叫佢真係要佢那起來，唔是邊又要佢那起來，所以睇啊，那話叫啊，翻嚟啊 ，OK 啊，起好喎佢呢。要得叫個名飯啊，蝕掉啦咁啊！政府啊，國家嗰時啊，掘翻下嚟停電飯點過開嘅係兩好喎。佢側邊個位的四九九橋啦，以前啊，呢度落愛水嗰時啊，掂滿晒那橋。嗰時啊，停電啊，加固過的完全好喎，以前好窄嘅嗰時啊，發咗少少。等佢兩有改，你叫佢側邊上下也有改，佢實有改的，唔係得的，一般就只改個高痕啦，我主要會有市場嚟動的高痕啦。這邊佢一動鋪起啦，基本上都係賣啲腿麥啊、賣水袋啊，真係咧幾下人咧落落揼揼嘅，賣吃嘢啊，同埋嗰啲日常用品啊，都有睇埋嚟嗰度，睇埋啲東計啦。冇乜啲原料啦，上鋪有燒，翻過嚟佢側邊市場佢側邊啦，都往呢吃噶啦，往呢買噶啦，就多佢側邊佢哋往買雞噶咁樣嘅，佢按照就唔買。
上下兩條街，如果行嘅話，有快行低啦。啊，回去啊，介紹你叫回帶佢啦，啊，下期再講啦，拜拜。